Hello， 我哋又繼續翻嚟拍第2集啦。地獄之旅。今次我哋係地獄之旅。Yeah。揾睇睇有冇成果啊？行呢邊。咁好似知我哋之前。喂，有石英喎，爽皮喎。Yeah， 有。哇，係喎，邊個有準備水桶啊？我要反意思。咁我合部。死開啊你！做咩啊你？我合部 crafting table 先。喂，整個水桶先啦，翻去原本世界北水啊！費事一陣間個地獄門爛咗咧，又冇晒啦。我冇嘢咯。我錯啊嘛，唔使驚。係喎，唔記得咗添。咁我整個工作台出嚟做咩啊？係咯。頂！咁我攞個工作台有咩用啊？頂！喂，我哋礦房藥水冇效啦。冇效啦，冇效，我一齊再用啊！喂，等埋我啊！得啦，用咗。等埋我啊！喂，一陣間再用多次啦，你。仆街！兜路啫嘛。兜路啫嘛。哇 shit！ 啊係，仲有呢啲石英要掘啊！喂，依家救我啦！就嚟死啦！嚟咩啊？ shit！ 我見到你啦。喂，礦火藥水俾洋葱。喂，得搞掂。我要食洋葱先，我琴日先食。我琴日去海洋食自己。我琴日去海洋公園食喎。我琴日先去啊。真係掛窿過嚟呢邊。其實海洋公園嗰啲海豚好勁啊，係咪？係咯，超勁啊！唔係，其實係咪我哋頭先嗰條路嚟㗎？嗰啲表演好叻啊！有冇去睇表演啊？有啊，海豚表演嘛，勁好睇。唔係啊，有一個海豚個名叫 Anson 啊。我坐 VIP 席㗎，其實。喂，啱啱嗰度。你知唔知咧？Peter，你知唔知咧？有一隻海豚個名咧，係同叫 Anson。係啊，我知啊。喂，嗰啲地獄寫翻嚟做留念啦，好唔好啊？但係點解嗰個海豚嗰個 game 咧有嘅？但係點解我冇？哇！到機岩啦！哇！唔係地獄有機岩嘅。係啊，地獄有機岩㗎，你唔係第一次先知道喎。梗唔係啦。我有機，唔係啲機岩唔係喺上空嘅咩？點解會知道嘅？唔知啊，因為勁。點解會咁？我哋唔記得咗個地獄門喺邊啊？已經失散咗其實。喂，跟 Peter 啦 ，Peter。個夜視效果冇咗啦，已經。媽，我仲有嘅喂。我呢度，直掘啦我哋。有啦，我。都上去啦。外牆，送你一朵花，請你不要嫁給他。哇！呢啲好舊㗎咯喎。咩好舊？過嚟啊！哇！啲機啊，即係代表下面會有，會唔會咧？上翻去啦！200屎啊！200屎啊！200屎啊！哇！咁快4呢啊！我5呢啦。我6呢啦。上翻去先啦。我7呢啦。我8呢啦。9呢啦。我10呢啦。我2000呢啊。我同我打喎！2000呢！唔好啊！打佢！變翻咗原本嗰個先。放火效果剩翻55秒咋我。快啲過嚟啦！喂，夜視效果冇咗。仆街，我都未過嚟，你哋唔打我啊！咁埋啊！快啲啊！等緊你啊！無限耐久嘅石劍，雖然唔係好想嘅。雖然係好想上嚟啦，做乜唔上嚟啊？嚟緊咯。我封住咗個熔岩先。Baby，oh fuck！呀 fuck！咁樣啊？咁樣我死咗啦！得啦。喂，點出去㗎？咁呢度我哋而家仲喺個礦洞度喎。都冇嘢好行嘅，走啦。喂，有石英啊？邊個整㗎？我咯。呢度啱啱嗰度嚟喎。我哋而家要翻去咯。我哋點出去咧？之前出到去。係咯，我而家。向上刮啊！我哋而家唔係啊！我哋而家要確保翻屋企條路先咯。喂，點解會咁叻㗎喺地獄？係咯，我不如我哋翻返現實世界啦，好唔好？我地獄多。你要好叻㗎。你行得咁遠嘅？我對唔住。會唔會多好多怪嘅咧？我哋連屋都唔會，骷髏係唔會揸弓嘅，喺地獄裏邊係冇弓箭骷髏嘅，只會有揸石劍嘅骷髏。喂，呢度都係啱啱嗰度嚟嘅。喂，係喎，個火焰效果我冇咗啦。咦，我個夜視效果冇咗。係喎，你冇一齊用嘅。不如喺呢度再起個地獄門出嚟啊！不過唔夠料喎。錯切咯。就 cheap 咯，我仲有一嚿喺度。我哋出去睇下先啦。出唔出到去啊？其實知啊。呢個係個問題。我咪又刮多咗一個窿。我過嚟啊！刮多咗一個窿喎。嗱呢？唔係窿嚟㗎，唔係喎，你刮咗上層喎。
喂，洋葱刮咗上層喎。等先，等埋我先。等你個頭等你嘅，屁！等你個沙班到。我邊度快啲搭上嚟啊！搭緊啦。Anson 仲未搭緊嘅。搭緊啦。仲喺上，你喺上面啊 Hello， 都見到啦。哦，螢光石即係呢度話代表會唔會？喺天台。唔係啊，會唔會呢度裏面會有烈焰使者啊？搭完先。冇黃過，你係笠先。冇嘅。喂，唔好留俾 Anson。喂，邊個叫佢個名改成 Sword Art Online？唔係 TC game。係啊。我邊度有？咪咯，邊個叫佢改名啫喎？學人哋改 TC TC，佢個名就係啦。嗰個遊戲爆機王啊嘛。TC 個人都有㗎。喂，走開啊！我封咗熔岩啊！靚噃。哇！我哋已經係到終點啦。喂，哇！出邊啊！我見到啦。喂，9波99999，好變態喎！好變態喎！呢句説話。好崩牙，你用詞好崩牙，你可唔可以用詞用雅啲啊？唔得。我哋到咗出邊啦。阿媽，城堡咯。城堡唔好喎。啊！有石英啊！頭瓜。分你老母。Oh shit！係咪出邊？耶唔叻。我見到出邊啦，已經到。我8呢啊！你邊啊？ 100呢咩同？我一早見到啦。我見到啦，你哋。喂，又有石英。哇哇撲！哇撲！哇撲！喂，我冇咗啊！我冇咗嗰個咩啦喎？咩啊？係。食啲嘢先。全部人快啲過嚟！我仲有喎喂，我仲有3幾分鐘喎。我哋要熔岩啦！唔係啩？咁變態？咁變態？變咩態又熔岩？好變態喎！我做3分浸溫泉啊！唉，你浸。要除衫除。我係冇。喂，豬人，準備殺你啦，豬人！一齊嚟啦！我使用啦！我過去。妖！ fuck you，洋喂，葱。我哋睇戲啊，冇理佢啊！我哋冇理。我哋睇。我問唔理我啊！唔係啊，我射佢，射係唔會引起注意噶，我記得。梗係唔會啦，會就其啦。啊死啊！又有。佢唔會見到你射死啊！我有啊咗用藍肉喎。你有抗火效果啊嘛。喺上面射豬人，最正啊呢個。我喺下面打豬啊！哇！佢見到我啊！騎士，不過你都唔識打我。喂，兩嘢。係飄一飄嗰隻嘢，我見到我聽到佢把聲喎。飄一飄嗰把聲。咿啊！成過嚟打我。啱啱邊個射中豬人？哦。冇射中我咁就得啦，打爆你啊！唔好射中我條撲街！我哋撲街。哇！佢好勁啊！喂，佢都唔怕火你知唔嘅知我一條大佬嚟㗎。撲街幾多錢？一條撲你一條撲街0蚊嘅咋？你毫無所值㗎咋？撲街好冇出嘅。射箭塔啊！上去啊！點上仲有豬人去啊？喎！仲有豬人啊！殺咗佢！撲街啦！豬人點解唔跌根定？去邊啊？跌咗。有跌，俾我睇下。佢暫時唔跌啫。 Hello，拜拜。 Hello，爸爸。Hello，仆街。食豬扒先啦，肚唔肚餓你哋？我唔肚餓，我啱啱食咗。我就係餓死啊！我而家餓死啊！喺地獄真係好涼啊！我食完都。不如喺呢度再起個地獄門出嚟翻去先啦，好唔好啊？飯啊！我哋翻去喂，塔頂得唔得去我屋企啊？唔得，點解？係唔得㗎。正咩？全部人。喂，人哋唔知啊嘛，佢哋。嚇？唔得㗎。借咩？但我阿婆話啲人 Anson 喺我屋企喎。嗱你得㗎？啊？我唔知喎。打火石我有，不仲怕？我有的是打火石。夜啦。快啲啦！好叻㗎地獄！喂，走開啦，好唔好啊？刮咗個黑曜石啊！整緊。快啲啊，擺翻過去啦！
喂，你起錯咗啊！冇可能。係呢個咩？你再點多次啊！唔得，地獄點唔到。唉，嚇死人啊！係你失控啫，頭先北咗啊！又要撈個地圖出嚟。我翻唔到去啊！翻到。我翻唔到去啊！我攞 M 啊！係啊，好慢。得啦！耶！我哋而家喺邊度？喂，我哋係。哦，死咗！哦，喂，執晒佢啲嘢先。哦，一拍嘢，俾翻佢啊要。我成個身滿咗㗎，唉，我係重新點啊，唉，我一你好失望咁跑翻過嚟，唉，我唔玩呢個世界啦真係，唉，我哋今日呢段片到此為止，我哋下個片再見啦，拜拜。